好出彩啊，好令我意想不到。動作戲有好多人一齊打嘅時候係好難，咁但係佢又可以將佢哋全部拉埋一齊，佢拉啲人咁揼又揼又揼又揼咁起到一個山仔咁。有一種好 musical 嗰種美感，但係佢亦都有好有力，令你睇到好痛，好似我自己俾人揼緊咁。因為 Brian 佢哋嗰種身形係做呢樣嘢好靚咧，轉嚟轉去，成件事加埋個 camera movement，有啲好似芭蕾舞咁樣嘅感覺。我覺得佢呢部戲好明顯就係冇一啲文化上嘅限制啦，見到兒童受到虐待就自己都有嗰種衝動想去揼人咁樣揼呢啲壞人㗎啦。即係佢係一種嗰種 feel good movie 嚟嘅，雖然佢嘅題材係好 dark 咁，但係一入去咁你睇，咁你跟住哇揼到啲壞人揼死晒佢哋，所以好特別，我好難去形容。我覺得你哋要睇咯。火遮眼6月12號戲院見。